一家大細一齊傾，一齊玩，一齊學習。晨光第一線百元號親子100%。早晨，各位聽眾，今日朝頭早咧，親子100%入邊啊，電話旁邊亦都邀請到閱讀專家蔡依依喺度嘅。早晨，蔡依依。早晨啊！閱讀嘅力量咧就非常之大嘅，咁啊亦都可以透過閱讀咧就了解更加多唔同嘅文化。咁我哋中國人梗係要了解中國嘅文化啦。不過中國文化因為實在太多唔同嘅範疇啦，咁啊其中咧可能啲朋友喜歡，譬如踢毽嘅，咁又有關踢毽嘅書，你可以透過書本亦都了解到運動，亦都可以透過書本了解唔同嘅歷史。咁啊中國有啲譬如中醫啦，唔知有冇辦法可以透過閱讀咧，令到小朋友知道原來中醫嘅力量係好大，唔使淨係睇西醫嘅。你知啦，而家我哋將軍澳都有中醫醫院啊嘛，我哋梗係要了解多啲中醫啦。所有了解咧都係由小朋友做起嘅。有啲咩提議咧？蔡依依，其實咧，我覺得對中醫中藥呢一個課題咧，其實對於現代我哋嘅小朋友咧係特別需要讓佢產生興趣嘅。因為咧佢除咗可以打開我哋認識中華文化之外啦，其實有好多生命科學啊，或者係健康嗰個觀念啦，呢啲咁寶貴嘅資源咧，係令到我哋嘅小朋友咧就透過閱讀打開咗呢一方面嘅大門。咁我就會我自己都睇中醫嘅，咁同埋咧有好多嘢咧，以前可能我哋習慣睇西醫咧，都唔會識得點樣係叫做望聞問切啊嘛。咁但係咧到我長大咗之後啦，我自己成長咗啦，我發覺原來哇曾經試過腰骨痛，我食西藥，淨係食西藥，淨係止痛一陣間啊，點樣可以固本培元咧？咁樣，於是朋友咧就介紹咗我咯，佢話不如你試下針灸啦。咁我第一句問痛唔痛啊？咁跟住朋友話唔係好痛㗎咋，即係搣係你一下㗎咋。咁其實當時我諗講緊都係我年輕少少嘅時候，即係完全唔懂乜嘢係針灸啊。跟住我去完針灸之後咧，我先發覺咧，哇係咁犀利啊！因為佢針咗我唔知1次2次啫，就已經可以根治到我打波整親嗰啲腰骨痛啊。咁所以我就發覺，咦原來中醫中藥咧係一個幾值得我哋同小朋友去傾嘅。咁所以嗰陣時我自己做媽咪嘅時候，我啲仔女都問我：媽媽你去咗邊啊？我去咗針灸。咁佢都會問咩嚟㗎？點解要針灸啊？咁好啦，咁我哋講翻呢，即係其實如果我哋要令到小朋友呢去認識呢一門嘅科學呢，我哋從閱讀開始啦，我哋就諗啦，因為始終中醫中藥呢都幾深奧嘅。咩叫固本培元啊？點樣去用一啲草藥啊，可以幫你治療啊？另外有一啲可能我哋平時都會常用嘅中藥呢，就幫自己做咩呢？就係調理身體啊咁樣啦。咁所以我哋諗下啦，我哋揾啲咩故事材料呢？咁有啲咩好嘅選擇呢？咁首先呢，我哋明白咗中醫理論呢，其實對於小朋友嚟講呢係好抽象啊。咁所以故事永遠係最好噶啦。嘗試呢去揾一啲以中醫中藥為背景嘅兒童故事裏邊嘅主角呢，可唔可以唔係一個人呢？可唔可以係一啲動物呢？係啦，係同佢熟悉嘅動物添啊，可能貓啊、兔仔啊呢啲咁樣呢。然後呢，就將佢哋呢，就變成係一啲精靈，或者係戰士。嗱，咁有啲中醫中藥呢，其實好難令到小朋友會有興趣噶嘛。咩茯苓啊、當歸呢啲，我哋有陣時成日聽，但係小朋友係唔會知係咩嚟噶嘛。係啊，咁我哋可以同佢講，媽媽咧最近咧都有啲寒涼啊咁樣，我想驅寒啊，揾下生薑爺爺出嚟先。因為喺屋企攞個生薑啊。不如呢排咧有啲熱氣啊。媽咪咧，不如喺揾下呢個金銀花妹妹先。聽講佢係清涼嘅。我記得咧就最近隻眼都好澀啊！你知唔知咧令到我哋隻眼睛亮晶晶嘅鬥士係邊個咧？原來係杞子勇士喎。係喎，喂，用呢個方法真係幾好！我突然間即刻諗到，我哋可以將佢擬人化咗佢，即係將唔同嘅中藥啦，佢哋就好似人一樣，佢哋有佢哋嘅性溫嘅時候，我哋亦都可以揾到唔同嘅朋友去到幫手。其實如果要即係將中華文化發揚光大，武術都可以咧，就揾翻，譬如我要練乜嘢嘅功架，我就要揾長矛伯伯啊，有啲就可能要揾嘅關刀叔叔啊，類似咁樣，又可以令到小朋友咧加好多興趣喎。
係啊，咁佢就更加吸引啊嘛，同埋佢容易去投入啦。咁其實坊間都有好多唔同關於中醫中藥嘅兒童書，亦都有啲機構咧專門咧去啲學校嗰度咧推廣中醫中藥俾嗰啲小朋友認識㗎噃。咁所以咧，我哋有時咧都會見到咧，如果我哋講中醫中藥，好多文字、好多信息嘅時候咧，有啲古仔書都有用嘅，就係一啲立體書啦、翻頁書啦咁樣。喺呢一度咧，你每翻開一頁咧，嗱有一本書好有趣嘅，其實你翻開佢書裏邊所講嘅呢一種嘅中藥，然後咧你就會發現咧，佢係展示緊，呢度咧，如果你用咗呢一個中藥咧，其實就可以幫助你咧調理你嘅心肝脾肺腎嘅邊一個部位啦，咁樣幾好喎！呢個第日可以睇完呢啲書啊，立志做中醫添喎。咁啊，梗係最好添啦！咁嗱，仲有我哋將閱讀咧嗰個習慣同生活連結啦。我哋咪可以喺自己屋企整一個中藥庫啦，或者我哋將一啲特別啲嘅中藥啦，一啲幾有趣啊，聞起上嚟又有味道嘅中藥啦，形狀顏色又特別嘅啦，就同小朋友咧就整一啲嘅主題書，介紹一下紅棗係乜嘢，淮山係乜嘢，桂皮係乜嘢，陳皮又係乜嘢？陳皮其實幾好噶，因為咧其實佢係有啲生果嘅皮啊嘛，啲桔嘅皮咧，然後曬乾咗變成陳皮。其實你想象唔到，原來咧我哋飲一片陳皮水咧，原來對自己個身體又咁有幫助噶，即係化氣啊各樣嘢啊嘛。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咧同小朋友咧去做呢啲，然後咧我哋就喺其他嘅書籍或者喺網路上邊咧，就去揾一啲嘅配料，就話俾佢聽原來咧你飲呢個紅棗杞子茶就會有咩幫助啦。咁跟住咧就同佢一齊做一啲嘅湯包喎。係啦，買翻啲料出嚟一齊做湯包喎。咁咧就幫小朋友咧就話俾小朋友聽。其實呢啲中醫中藥呢，我哋點樣認識呢？就透過閱讀啦。我哋就喺書裏邊知道呢啲知識，然後我哋善用佢啦。咁甚至你可以呢喺屋企呢，就種啲中藥出嚟都得嘅。係啦，可以教下佢哋啦，或者我都突然間諗到，唔知坊間會唔會有啲嘅圖書直頭係有個白紙櫃喺度嘅，跟住你一打開嘅時候有個立體嘅白紙櫃，跟住你可以拉出嚟之餘呢。入邊最好咧就仲有少少嘅味道收喺入邊嘅，你知人哋啲書有味道噶嘛，咁可以再令到小朋友咧對呢一樣嘢就更加深入，同埋知道咧佢雖然係有呢一種嘅味道，但係佢係對我好嘅，咁對於嗰個即係學習嘅增長咧都可以多好多喎。係啊，嗱，剛才咧你都有講過啦，我哋就快有一間中醫醫院啊嘛，咁佢喺邊度咧？佢做啲乜嘢咧？咁我哋就係可以喺新聞嘅材料裏邊咧，就同小朋友咧慢慢去分享。其實呢個話題咧真係太豐富太多，我哋點樣可以透過書本令到小朋友去認識中醫中藥，而佢知道呢一樣嘢係幫到自己，從而咧其實佢除咗可以了解到呢啲中醫中藥對我哋中華文化咁多年嘅歷史，對於我哋即係中國人嘅身體有幾重要之外呢，其實我個小朋友呢都透過呢一個認識呢，去了解到原來我自己都可以保養我自己嘅身體嘅。我哋都可以試下用啲好少少簡單嘅冇乜藥性嘅中藥嘅配料呢，我嚟令到自己身體更加健康。譬如我哋話杞子可以令到自己嘅眼睛呢明目嘅咁，所以好多細路仔就係可能我唔會俾佢食好多噶嘛，咁佢食一粒兩粒，咁跟住就帶佢去睇下呢啲即係中醫院嘅附近啦，最好就唔使入醫院啦，喺附近睇下啦。我哋啲藥材鋪行過又可以同佢去傾下，循步漸進。我哋從一個有趣嘅故事，一種好香好好聞嘅草藥，一杯呢飲起上嚟有啲清清甜甜嘅茶開始。就唔使講咁多理論㗎啦，我哋細路仔就從閱讀裏邊咧認識更加多中醫中藥啦。係非常之好，就好似飲菊花茶咁樣，去涼茶鋪咁啊，有咩用呢？可能嚟緊啲小朋友睇得多呢一類型嘅書籍嘅話，都對我哋嘅中藥呢就了解多咗，話翻俾你聽到底佢嘅嗰個性溫係啲乜嘢添啊嚇！咁希望呢將呢啲嘅叫唔同類型嘅中華文化啦，咁亦都呢就係智慧用閱讀嘅方式呢，咁同大家分享多啲啦嚇。好，今日傾住咁多先，唔該晒蔡姨姨，拜拜。拜拜。